大家好，歡迎收睇2026年1月31號嘅周末做功課。嗱，喺分析股市之前呢，希望大家都幫忙訂閱一下呢個頻道喎。咁同埋咧，就將呢段片就更加分享多，更加俾多啲人啦嚇。咁等更加多人認識到我哋呢個頻道。同時咧，如果呢個頻道幫到你嘅話咧，都不妨喺度俾個 like 我哋啊，作為一個少少嘅鼓勵啊。咁首先咧，我哋睇睇今個禮拜嘅大市市況先。但係你見到呢個咧，就係我哋獨家嘅市寬圖啦。咁呢個市寬圖咧就更新到星期五嘅收市之後啊，星期五收市咧就跌咗500幾點啦，就收報咧就27,387。咁星期四嗰日咧就升穿咗28,000嘅。咁星期五咧就明顯地有個回吐出現啦。咁咧同埋咧就唔單止股市下跌嘅喎，同埋金同埋銀都下跌啦。但係市寬方面咧，星期四嗰日咧個市寬差唔多去到85嘅啦，個市寬去到好高啊，差唔多去到85，所以咧星期五咧就個市就開始要回調啦。咁恆指嘅市寬咧就回落去去到翻71%啊，即係由85度咧就回落翻去71，咁已經係翻落去咧一個正常嘅水平，咁就唔係一個超買啦。咁咧大型股嘅市寬咧就52.5，咁接近中間啲嘅水平啦，52.5，咁唔算太高嘅。全部股嘅市寬咧，亦都翻去41.8，咁亦都係喺個中游位置啦，冇超買，亦都冇超賣嘅。咁即係點咧？而家個市咧就由28,000跌翻落嚟咧，就27,387啦。咁呢度回咗500幾點。咁而個市寬咧亦都係高位回落，咁翻去中游位置啦。中游位置即係話咧，佢係會與大市同步嘅。咁與大市同步咧，即係如果佢呢一刻係向下跌緊嘅話咧，咁佢好可能都係繼續有機會再跌翻少少啊，即係再下跌機會都係有嘅。咁因為佢跟翻恆指個走勢嘛，如果恆指係繼續跌嘅話，咁個市寬咪繼續向下咯，直至到個市寬係去到好似下邊呢啲低位啦，開始超賣啦，咁佢咪可能係跌定啦，咁就可能再有一波嘅上升啦。咁而家暫時都係個市寬都係向下當中嘅，除非星期一翻嚟即刻有一啲好明顯嘅反彈啦，或者係有啲利好嘅消息喺呢個週末發生啦，咁可能個大市就先至有機會喺星期一係再翻上去嘅。咁但係而家咧就向下嘅機會就比較大啦，就比較即係大過向上啦。咁大家可以 cap 低呢個圖啦，咁就睇翻個市寬啊。嗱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就跳入個圖度咧，睇下個大市分析。嗱，首先我哋睇下香港嘅恒生指數先啦。嗱，因為咧就30號咧就已經完成咗1月份嘅所有交易日啦。咁所以我哋睇一個月線圖。嗱，成個月嚟計咧，恒指咧最高嘅時候就去到28,000啦，或者最低咧就係25,700。咁嗱，成個月咧就升幅就有1756點，就升咗6.5%嘅。咁原本咧係連跌咗3個月㗎啦。咁今個月咧就一舉就升穿翻啦，佢仲要升穿翻之前嗰幾次嘅高位，即係27,200、27,300嗰啲位都破咗啦。不過咧破咗咧，佢月線圖咧亦都收市嘅時候就去唔翻嗰啲位啊。收市嘅時候就企唔住喺28,000嘅樓上啦。咁至於睇翻近排啲嘅啦個日線圖方面啦。咁頭先我哋講過啦，呢一個月突破咗之前嗰3次嘅高位嘛。之前嗰3次都大概27,200至27,300之間嘅。咁而家一舉就突破咗啦。咁突破咗之後咧，就更加上到28,000啦。咁當其時咧就黃金白銀都一齊上升嘅。咁但係咧結果星期五咧就呢度全部都一次過跌翻晒落嚟啦。咁可能咁樣咧就導致到環球嘅股票咧都表現都唔係咁理想啦。
嗱，至於港股方面咧，佢由28,000開始就跌翻落嚟啦。咁第一個支持位就係呢條5天線啦。咁5天線咧就佢啱啱到咗㗎啦，而且收市亦都係踩住個5天線附近啦。咁5天線有27,400嘅，咁收市就27,387，差唔多就接近嗰個5天線啦。咁穿咗少少嘅。咁下邊咧亦都有一個裂口，嗱、呢個裂口都有機會要補翻㗎。咁呢個裂口咧就個位置咧就27,188啊。咁呢個就有一個裂口喺度嘅，咁即係有機會係去翻27,200嗰啲位咧，就先至有個支持啦。27,200都係之前我哋講啦，突破咗27,200嗰條線咧，咁佢有機會上到28,000啊嘛。咁結果就已經係上咗28,000啦，就已經係達成咗我哋之前所講嗰個幅度噶啦。咁如果佢要回調嘅話咧，咁亦都係會回調翻27,200嗰度，就會有一個支持位。咁所以下個星期咧要留意住27,200呢個位啦。如果27,200都守得住嘅話咧，呢個上升嗰個趨勢啊，呢一波嘅上升趨勢可能就未完嘅。但係如果27,200失守啊，就下個月就可能就會回得急啲啦。因為呢個月升得多，咁所以下個月咧個波幅如果都有翻咁上下大嘅話，除非佢繼續升上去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個波幅向下都可能係過千點㗎。即係如果由28,000計，咁過千點啊，會跌穿27,000咯。咁下星期我哋再睇下有冇特別嘅情況出現啦。咁而家首先咧就佢跌咗呢個位咧，下一個位就27,188嚇，就下一個支持位嚟嘅。咁如果佢下個星期啊可以突破翻之前呢個28,000呢個位咧，咁就可能可以再向28,500嗰啲進發啦。嗱，至於 A 股嘅上證指數啦，指標方面咧依然係強勢嘅，莊家線亦都喺散戶線上面啦，有莊盤亦都係零線以上嘅。咁拉升指標暫時就未有出現啦嚇，即係出現咗2日之後就冇繼續啦，唔係好似之前咁一路連續出個拉升指標，跟住就連續升上去，似乎而家就都係有少少觀望嘅情況，喺高位度有少少觀望啊，即係突破唔到前面呢個高位啦。OBV 亦都冇乜向下跌穿嘅，咁未跌穿就繼續啲資金就冇流走啦，資金冇流走即係代表呢個係一個橫行格局，準備待變當中啦。上方嘅阻力位係睇翻上次呢個頂位先啦，24190啊，4190點就上次呢個頂位啦。而下方嘅支持位咧，你可以睇翻落去差唔多到之前呢啲平台位啦，大概係3960幾點啦。咁呢度亦都係嗰個60天線嘅所在地嚟嘅，3987就60天線。咁我哋大概就用住呢個位就做一個支持位先啦。咁呢個就係 A 股嘅上證指數。嗱，咁至於美股啦，咁先講道瓊斯啦。道瓊斯就有少少咧係向下跌嘅跡象啦。因為佢嗰個指標咧，強弱指標啊，指標由藍燈就轉咗黃燈噶啦。咁你睇下啲平均線亦都係5天跌穿10天啦。10天亦都係跌穿咗個20天噶啦。咁呢度咧就啱啱進入咗一個空頭排列狀態。空頭排列狀態開始咧，咁唔係咁好啦。咁其餘嗰啲指標就唔係太差嘅，莊家線亦都喺散戶線上面啦。OBV 又未跌穿嘅，不過準備黐住噶啦個平均線。咁有莊盤亦都係零線以上啦。咁所以你話如果喺個道指嚟講咧，佢係大約可能有20-30% 咧，就開始即係個機會就開始向下啦。如果係啲指標係全線向下嘅話，咁當然係好大機會係繼續 keep 向下啦。至於納指，納指又稍為係強啲嘅，就強過道指少少啊。雖然間佢都係
星期五嗰日就轉咗做一個黃燈啦，但係佢係即係第一日啫。咁其餘指標都係喺啲正數上面嘅，即係唔係負數嘅。咁下方嘅支持位咧，你可以用翻個20天線啦嚇，又或者用翻呢條 EMA 線啦。EMA 呢條線就係23,267，23,627。咁啊，之前都係喺呢條線咧，穿一穿又會上翻去嘅。咁啊，呢度亦都係穿一穿又再上翻去啦。咁呢條線暫時都仲可以作為一個支撐點嘅。咁啊，上面阻力位就用翻之前呢個高位啦，就係23,988。咁至於標普嘅指標亦都差唔多嘅。不過標普咧，咁佢未轉黃燈，即係仲係強勢狀態啦。下邊咧亦都係用翻呢條 EMA 線啦。呢條 EMA 線咧就係6,843點係一個支持位。咁拉升指標暫時就停咗，就冇再出現過嘅。不過佢又唔係出黃牌，只係暫停咗啫，即係好似呢度中間咁暫停咗。咁有機會佢之後如果升翻嘅話，又會再出現翻嘅。咁呢個就係標普嘅而家嘅情況啦。咁啊，睇美股個三大指數都唔係太差嘅啫，即係唔係好似呢啲咁樣一挫落嚟咧，就可能要跌一段時間啦。暫時嚟講，佢都係一頂高過一頂嘅，只不過每個頂中間就要有個回調啫。咁就要再睇下之後咧，新嘅聯儲局主席上場之後，咁有啲咩講啦？咁如果佢話將會減息嘅，咁可能個股市又會再升翻上嚟啦。好，下一 part 咧，我哋就轉睇呢個沽空報告。你見到呢個咧就係累積沽空嘅情況啦。咁佢咧就更新到去1月23號嘅。咁而家最大嘅累積沽空咧，咁亦都係平保係第一位啦，冇變過嘅。咁而家平保累積沽空咧就係738萬。咁嗱，相對呢邊咧就係1月16號嘅。咁你可以大家比較下，佢相對地就係加咗定減咗啦。咁上一個星期咧，佢就係755億嘅，咁而家今個星期就738億，即係有少少平咗倉啦。咁第二位咧就1810，小米就407億就有加倉嘅，2899紫金就繼續加沽啦嚇，咁就上到去第三位就295，嗱295啊。咁跟住就9988，阿里巴巴就排第4，就259億，9992普普馬特咧就253億。咁普普馬特都開始有增加沽空嘅情況嘅啦。3690美團咧就係216億，700騰訊咧就196億，就冇乜點大變化啦。3968招行就163億，就反而有啲平倉喎。1024快手，1024快手就156億，就排第10。呢度就頭嗰10隻最多累積沽空金額嘅股份啦。咁大家可以留意翻。咁第11至20位咧，就大家自行去分析再睇睇啦。跟住我哋就轉睇翻咧，過去呢個星期咧，究竟佢哋係平倉係邊啲，同埋咧就係加沽又係邊啲股份啦。咁我哋先睇咗加沽先啦，因為加沽咧都好似有即係多啲喎。見到9992普普馬特咧就似乎係都幾誇張啦。今個星期咧就有53億嘅加沽嘅喎。咁大家留意翻啦，普普馬特呢個市值就唔係話好大嘅，但係佢咧即係個加沽嘅情況咧就去到53億，咁大家要留意翻啦。佢似乎就稍為就升咗上嚟啲咧，就由
吸引咗啲空軍又沽空佢喎，因為年初至今咧，泡泡瑪特都升咗唔少啊，都升咗20幾個 percent。第二位咧就係9888百度啊，就加沽咗27億。1024快手加沽咗15億。1810小米加沽咗15億。7500就加沽咗13億。386中石化就加沽咗11億。嗱，中石化咧就平時個加沽榜咧就好少見嘅，即係少見到中石化嘅喎。咁啊，中石化無啦啦又有成11億嘅沽空，咁大家可以留意翻啊。2015理想汽車就9億。992聯想就8億加沽，仲有隻7200啦，就有7億。咁嗱，呢啲咧就係加沽嘅，咁我轉睇平倉啦。嗱，平倉最多嘅咧就係700啊，咁就平咗19億，就唔算太多啊，相對佢個市值嚟講。2318平保就平咗17億。3968招行咧就平咗7億。3692咧就平咗4億，後邊嗰啲就比較少噶啦。跟住咧就12號仔就平咗4億。241平咗4億。1530平咗4億。1801平咗3億幾。9698咧就平咗3億。9868啲小鵬啦就平咗3億。嗱，呢度就平倉咧，相對翻頭先加沽嚟講，又相對少啲啦。咁即係話今個星期咧，其實個市升到上嚟28000咧，係啲空軍咧係加沽就多好多啦。咁啊，呢個就係加沽同平倉嘅情況啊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睇下呢個大行持股變動啊。嗱，咁睇大行持股變動之前咧，都希望大家俾個 like 啦，同埋 share 啦。咁啊，因為我哋都用咗好多時間去同大家準備呢啲資料嘅。嗱，今個星期咧要留意下，嗱，有隻863，咁就 OSL 嚟嘅，咁就佢咧就都有一個即係都頗大嘅轉倉㗎。咁啊，佢由non-CCASS 嗰邊咧就突然間就轉倉轉咗入去 CCASS 上邊，咁唔知會唔會係大戶要減持啊，定係點樣啦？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就863。跟住咧就淨係見到9988係比較多啲大戶買嘅啫，其餘就都比較散啲啦，冇乜話邊隻股份係有啲大戶係專門有買有賣嘅。咁另外咧就有隻3088，嗱，有隻3088，咁佢嗰個轉入嗰個金額都係大嘅，咁大家要留意下啦。咁跟住咧就係沽啦，咁啊700咧就係一致大戶係一致沽出啊，即係可能係個市升到上28000，咁要個市落翻嚟咧，咁你見到星期五個市落翻嚟咧就要減持騰訊，咁啊如果隻騰訊跌呢個大市又落翻嚟啦，咁就可能因為咁樣。嗱，而騰訊咧呢度咧嗰個數咧都好大啊，喺高盛嗰度咧係超過100億嘅錢啊，超過100億嘅貨咧就沽咗出嚟啦，咁就要留意下啦。咁啊，高盛就呢度係有啲大啲嘅沽貨嘅。咁另外咧就9888百度啦，仲有就2899紫金啦。嗱，呢啲都係有大戶沽貨嘅手影，咁大家要留意下啦。咁啊，如果騰訊有咁大嘅有咁多貨要走咧，咁啊可能個大市後市都唔係太好噶啦。跟住我哋睇下呢個星期咧個港股通流入流出嘅情況係點啊？港股通咧喺呢個星期咧就流入最多嘅咧就係小米啊，跟住咧就普普馬特。
咁普普馬特呢即係成個月嚟講都升咗唔少噶啦，咁都係港股通流入居多嘅。快手就流入咗20億，盈富基金流入咗16億，中國人壽就流入咗15億。咁流出最多嘅咧就係中移動啦，中移動近排都持續咧有港股通啲資金減持嘅，跟住就101信達啦就減持咗11億啦，宏橋就減持咗9億幾，紫金就減持咗9億8，三生製藥都減持咗6億幾。咁呢啲咧就係港股通過去嗰5日增持同埋減持嘅情況。咁最後啦，就睇下我哋呢個中長線選股啊，中長線選股咧就已經喺我哋呢個頻道裏邊咧就已經好多年㗎啦。咁啊，近排我哋開始就記錄低佢每一個星期佢入嚟啦，同埋出現嗰個情況。嗱，如果你睇到咧嗰個中長線選股個數量咧，而家係慢慢增加緊嘅。慢慢增加緊，即係代表咧個市況係好轉。咁你見到咧都上到28000啦，咁所以嗰個中長線選股咧應該有嘅數目咧就係比較多嘅。不過咧佢又唔係增加得好多喎，雖然而家係上到去28000，但係佢增加嘅數目咧就反而唔夠之前喺早段時間，即係2025年8月嘅時候咁多啊，嗰陣時係有成幾十隻噶嘛，但係嗰陣時都未去到28000噶喎。咁所以而家咧，其實係雖然一個指數係升咁多，咁但係咧你見到咧，有部分嘅中長線選股咧，佢唔係入咗嚟我哋個表裏邊㗎，即係話咧，而家個市係升咁高，係最主要係集中喺1-2個板塊去將個市係推上嚟嘅啫。咁就可能集中喺內銀啊，或者係內險啊，同埋啲大型嘅科網股嗰度啦。咁但係咧，啲2、3線嗰啲咧就似乎就唔係話升得好勁啊。咁所以嗰個中長線選股個數量咧都唔係話太多嘅啫。咁啊，今個星期只係比上個星期增加咗1隻，多咗1隻。咁而入咗嚟嘅咧就有2245啦，就係新增嘅力勤資源，仲有老鋪黃金啦，同埋咧就係Bilibili，就呢幾隻新入嚟嘅。咁而上個星期新加入嚟嗰幾隻咧就啲黃金股啦，譬如赤峰黃金啊，嗰啲咧都升得好犀利啊！即係呢個星期。咁而今個星期走咗嘅咧就有2631啦，同埋咧就6616嘅2631同埋6616啊。咁入嚟嘅就呢3隻啦，力勤資源、老鋪黃金同埋 Bilibili，咁大家可以留意翻啦。咁至於有好多已經係好多個星期嘅喺度，譬如290啊、國富量子啊，咁大家可以留意下佢喺呢段時間嗰個變化係點樣啦。嗱，因為有好多嗰啲之前嗰啲升幾倍嗰啲中長線選股咧，都係入咗嚟我哋中長線嗰度好耐㗎。咁譬如之前嘅普普馬特咧，係講緊係入咗嚟2年嘅。咁你2年時間佢升咗好多倍啊。咁仲有譬如哈爾濱電器啦，咁佢亦都係喺我哋個選股喺裏邊咧，差唔多即係舊年就全年都喺度啦。咁今年年頭到而家都依然仲喺度啦。咁所以你見到哈爾濱電器係相對舊年嚟講係繼續上升咗20幾個 percent 嘅。嗱，咁我哋可以睇睇年初至今我哋個中長線選股嘅表現啦。咁中國三江化工咧就已經升咗50%嘅啦。咁至於隻 Bilibili 咧就已經升咗40%幾。威盛控股咧就舊年一直都喺度啦。咁今年嚟講依然係跑贏大市啊，升咗成40%嘅啦。咁個恆指都講緊係升咗幾個 percent 啫，年初至今。但係佢呢一度喺中長線股份裏邊啲股份已經升咗好多啦。咁大家可以睇翻之前嘅視頻啦，究竟呢隻威盛控股3393係咪一直都喺我哋嘅選股器裏邊啦？咁仲有隻中國太平啦，亦都係入咗嚟一段時間噶啦。
都近排都升幾好，尤其是裏邊嗰啲黃金股近排都係大升嘅。咁樣黃金都大升啦。嗱，比較落後嘅咧就有2039中集集團啦。咁而家年初至今係跌緊嘅。咁仲有愛康醫療啦，得2%啫，升咗。仲有同程啦，力騰資源啦、易鑫啦、太保啦。嗱，太保就升咗11%啦。咁而呢個上邊咧就有隻中國太平就升咗37%㗎啦。咁所以有兩隻咧就有啲差距啊。咁所以如果你覺得係個保險股仲有得升嘅話咧，咁可能嗰隻就比較落後啲啦。咁譬如中人壽都升咗27%啦。咁仲有隻新華保險都16%啦。咁啊仲即係所以咧就有隻太保就比較落後少少啦。好啦，嗱，今個星期嘅周末做功課咧，就同大家做到呢度啦。咁啊，以上咧只係一啲個人嘅見解啦，同埋圖表嘅教學參考，冇任何投資建議嘅。咁啊，大家投資之前咧就評估翻個風險，或者問翻你自己嘅投資顧問啊。咁啊，下個星期咧再同大家做功課。拜拜。